希總，全新嘅2026年西貢區 RPP 都終於出咗啦！所有去將軍澳去到尖沙咀嘅路線，包括790同埋796P 都會得到服務提升。如果有790同796P，咁796X 又點呢？希總，796X 唔會再去尖東，去到紅磡之後就會折返返嚟將軍澳。如果唔係住調景嶺嘅人，唔該，而家同我出去。唔再行尖東，邊個講㗎？咁我哋飲完酒點樣返屋企啊？知唔知道796P幾時尾班車啊？我哋晚晚飲到11點，我哋而家點返歸啊？係，而家話就話去到12點都仲有車啫，但係有冇諗過要行咗將軍澳先有得返去調景嶺啊？我想特快直接返到去調景嶺啫，而家又要兜到去富康又唔知上得。希總，其實我哋可以行去紅磡度上車㗎。你黐線㗎！成日飲到咁醉，尤其係你啊！飲到咁醉，次次係我扶你上車㗎。我哋可以搭296D，然後再將隧道轉793都仲得㗎。好傻嘅，你飲到咁醉，我點樣扶你上車啫？吔屎啊你！又要改線又要改性，796P又要兜咗成20分鐘都未去到調景嶺。你都唔係唔知道嗰陣時796C改咗793，又要兜埋去啊咩九龍灣啊，又唔知用咗成半個鐘出嚟㗎啦。要去九龍灣嘅，喂搭架795Mix咯，最多行遠少少啫。我而家淨係想去九龍醫院咋，我都唔可以再咁快去啦，又要兜又剩，用多半粒鐘啊。又改又剩，而家796X又俾你殺線咁樣。我淨係想由尖沙咀返去調景嶺咋，都唔使咁啦，係咪啊？老實講，巴士善用資源其實真係一件好事嚟嘅，但係你都唔好將啲巴士服務搞到咁鬼死慢啊！我湊仔去馬頭圍返學，但係而家又要再提早啲出門，唔緊要嘅，我哋住上德，唔搭796X，咪搭296D咯。又要再兜紅磡先再兜上馬頭圍，我6點起身已經好辛苦㗎啦。我要嘅係一個特快巴士，不過唔係特快到飛晒站啊，仲要係我成日搭嘅巴士線啊。我哋平時一行到出去就喺永安上車，跟住就搭到去調景嶺啦。而家又唔知要行去摩地道，你哋一個二個飲到咁醉，我點樣扶你哋行到咁遠啫？湊完仔返學，我返去公司，我瞌眼瞓，我隨時俾人炒啊！嚟緊呢，可能好似692，真係將軍澳藍田大災難啊！起碼796X都仲會去到將軍澳工業村先啦，唔係嘅話，個793真係兜到耐死人啊！